好多時關節勞損嘅人都會覺得又痹又痛，咁呢個桑枝綠豆薏仁湯就啱晒你啦。桑枝顧名思義就係桑樹嘅樹枝，有去風濕排水氣嘅作用，對通經絡同解決關節痹痛都有幫助，特別啱一啲上肢麻痹嘅人啊。配合埋去濕同清熱功效嘅山薏米，仲有助消除水腫添啊！味道超清甜，好容易入口，你都快啲試下啦！唔該晒你，好啦，貝佳姑娘，好啦，大家可以試下飲下個湯啦，好嘛？嚟，即係如果有職業勞損咧，飲呢個湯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咁大家試下先，大家試下先。好清喎，係清到咁咯，係清嘅，冇落鹽嘅，因為係好去濕嘅感覺，我唔知點解會有咁嘅感覺。有去濕嘅感覺。因為我覺得好有豆嘅感覺，啲豆嘅湯好通常都係話去濕噶嘛。我哋嗰種詞窮真係極係，我哋聽下。我知。出嚟嘅味道咧係比較薄一啲嘅，係用料咧應該都相對冇咁複雜。果然係用詞好好喎，煮嘅時間好薄，其實滾咗好耐㗎啦。因為唔係好複雜。我哋請中醫師出嚟，何慧欣醫師出嚟同我哋解釋下好唔好啊？好我哋嘅醫師。呢度 OK 嘅，你結咗婚啦咩？未啊？咁我俾個位你啦，使唔使啊？我哋醫師出嚟係講材料㗎，唔係出嚟相睇㗎。冷靜啲你哋。醫師呢個湯有咩名堂啊？係呢個湯咧叫做咧桑枝綠豆薏仁湯。咁有冇啲咩特別嘅人係適合飲嘅咧？呢個湯？通常咧一啲關節咧唔順暢啦，或者係關節紅腫啦，甚至痹痛嘅人士特別適合。好多時咧痛風咧都會有關節痛嘅情況啦，咁飲呢個湯咧其實都冇問題嘅，只要將呢個湯咧滾啦，同埋咧痛風嘅人士咧就唔好食嗰啲豆渣就可以㗎啦。如果懷孕中嘅婦女咧，我哋就建議咧都係唔好飲用呢個湯水，或者係問清楚註冊中醫師比較合適。咁有咩功效嘅咧？佢幫助咧我哋清熱利濕除痹嘅喎。喺桑枝嚟講咧，中醫嚟講咧就係佢嘅味比較苦啦，性平啦，可以幫助咧我哋通利關節、除風濕同埋咧行水氣嘅，尤其是咧利於咧上肢嘅關節痹痛嘅。咁咧綠豆咧就強於清熱啦，咁所以如果咧我哋嘅關節特別有紅腫嘅情況咧，都可以適用綠豆嘅喎。黑豆嘅話喺中醫角度咧就黑色入腎啦，所以如果一啲虛損或者係筋骨唔強健嘅關節勞損咧，就適合黑豆啦。我諗大家都清楚晒啦，呢個時候玩一個關於豆嘅遊戲啊！今次遊戲咧非常之簡單啦，兩隊咧都有一個隊員咧蒙咗眼㗎啦，咁咧就要揾翻咧綠豆同埋黑豆出嚟嘅。咁不如我哋呢邊先啦，好嘛？第一樣先，第一樣冇，你自己攞先，你呢邊邊啦，係啦。不過佢喐。食啊！你唔好擺喺鼻哥窿度啊！好，第一樣，好啦，第二樣，你俾佢舐下都仲得喎。好，未？呢個第三樣，俾你問嘅。咬下到係咩啦？好 OK，呢個第四樣唔係呢個，我知係咩啊，OK，得，唔好呢個。佢會咬你㗎。呢個係綠豆，係跟住咧，黑豆咧，第一個係黑豆。一個就好 OK，好，好過嚟。咁我哋調一調次序啦，蕭博士啦，第一樣先，第一樣。係啦，哦，呢個呢個食得㗎啦，好明顯。黑豆啦，你三把口舐一舐啊！舐下都仲得，食下佢先啦。香嘅。第二樣，呢個唔關事嘅，唔關事嘅係啦，OK，好，第三樣啦，第三樣，第三樣。哦，呢個就葱嘅，係。好嚟第四樣，小心啲啊！蕭博士係甩牌有幾勁？碎咗喎，碎咗唔得。好嘅，你做咩邊爛晒佢啊？好嘅，五樣，唔好啊！博士，你會碾死佢㗎。你先揀翻綠豆先，綠豆係2，好，黑豆，黑豆係5。嗱，雖然我哋都知個答案㗎啦，咁都要俾阿醫師你開估啦。應該係博士呢邊做勝出嘅。咁即係話總分咧3-2，咁今日嘅健康神獎就係跳開呢一度。